係 Crystal， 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今日咧，我就帶大家嚟到列治文山富豪山莊嘅12號 Gardena Crescent。咁依個係一個雙車房獨立屋。咁依一間屋咧，大概係4000多尺 ，total 係有5個睡房，同埋有5個廁所嘅。同埋佢依一間獨立屋咧係有3層，我未計過 basement 喎。即係佢上面有一樓係廚房 living room、dining room 同埋個書房，二樓係有4間房，跟住3樓佢仲有個 loft 嘅，一陣帶大家睇下就知噶啦。咁佢一樓就全部都係木地板，二樓啲房咧就係地氈，咁個 basement 咧就未裝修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睇一睇個 map， 我大概介紹下依附近嘅設備啊或者學校先。列治文山在这里，12号 Gardena Crescent 就位于 Major Mackenzie 和 Leslie 的西南角位。这里就是 Highway 404啦，同样它可以 connect 到去连接到去 Highway 407这里，同埋落到南边就是去到401嘅。咁跟住404就可以直接过去到多伦多市中心。咁第二咯喎，咁點解咁多人係想買富豪山莊呢？咁第二個原因就係因為都係校網區啦。咁佢依一間屋咧嘅校網區十分之巴閉。第一間 Bayview Elementary School 喺依一度，咁佢嘅排名咧係97嘅。另外中學 Bayview Secondary 喺依度，咁佢有一個 IB Program。佢排名係第八嘅，咁所以好多華，即係唔單單止華人，其實好多家長都會想將個，即係如果住喺依一區都會想將個小朋友送到去依間中學。咁第三咯就係、是、附近有好多，因為依個區咧其實已經好成熟噶啦，咁就附近係有好多 plaza 嘅，譬如你睇個 map 呢度 Walmart 啊，呢度有好多唔同類型嘅餐廳啊 ，KFC 銀行。跟住依邊咧，亦都係有銀行，仲佢仲有個 supermarket Freshco， 跟住有個 LCB， 都要仲有其他茶餐廳嘅。咁如果你向南邊度揸少少車咧，咁呢度就係 Highway 7啦。咁 Highway 7呢度，因為係主要即係 Markham 啊 Richmond Hill 方嘅一條主要通道，咁依邊咧都會有唔同嘅餐廳或者 supermarket， 你睇有 Best Buy 啊、Stable、Home Depot， 即在附近其實你需要的東西都周圍。富豪山莊這一區呢大部分都是自住的，是有大概 6% 才是租的。這邊人、通常家庭的 family 人工都比較高，是有15萬至到可能17-18萬都不出奇，都是加拿大來說已經算是很好的 income 來的。咁啊，依一區大部分嘅人有34% 咧係講廣東話，28% 係講國語嘅。咁其實一半都已經係華人，所以周圍附近你想要任何華人嘅 supermarket 啊，可能飲食啊，你周圍都會揾到咯。咁就係依一區，因為咁多華人咧，所以係啱好多啱啱新移民過嚟，因為可能佢驚佢適應唔到一個、新嘅生活，或者可能屋企有老人家，佢英文水平並未係咁好嘅，咁可能都會想住喺 Richmond Hill 方便生活啊嘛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即刻去參觀下間屋先。好，我哋而家喺正門入到嚟，咁右手邊咧就係、是、有一間書房嘅。佢個書房都好大，同埋佢有好大嘅窗，所以咧就好有充足嘅陽光。咁依間屋嘅正門咧，佢係對住東邊嘅，所以朝頭早照中午嗰陣時咧，陽光係好充足。foyer 依度咧，咁佢就即係玄關位，佢依度就係用咗大理石。咁一樓其他地方全部都係木地板，同埋一樓係有10尺樓底噶。跟住依一邊咧，佢前面係有一個 closet， 左手邊依個門咧就係、是、直接去到 double car garage 嘅，
同埋喺個 double car garage 都即係個樓底比較高咧，咁其實你上面仲可以再搭啲架，可以方便擺嘢。咁跟住我哋嚟到個 family room， 同埋如果大家留意一下，佢上面咧都已經係做曬 crown molding 噶啦。呢一邊係個 dining room， dining room 呢度咧應該係可以擺到一張坐到十個人嘅長方形台，同埋後邊嗰度仲有啲位置可以擺可能比較靚啲嘅玻璃櫃。呢邊係個 living room。咁、那個 seller 佢就擺咗盞好靚嘅水晶燈，同埋佢天花板咧，亦都係做咗依個格子天花板嘅，咁就睇落又豪華啲啦。Living room 就係望住個 backyard。咁、那個 backyard 後面啲樹咧都比較高，咁就可以做到有少少 privacy 啦。咁人哋對面間屋都唔會咁容易望到你。依邊就係個廚房啦，依、這個廚房我都幾欣賞，因為可能我本人就比較中意係用白色、淺色嘅主題去做廚房嘅，我覺得咁樣睇落係高貴典雅啲啦。咁佢嘅 countertop 咧，全部都系用咗大理石嘅。佢有一个 gas 炉，个 gas 啊、雪柜啊，同埋抽油烟机，佢都系用咗一个比较好嘅品牌 Janier。雪櫃就已經係 built in 埋入去嘅啦，睇落就比較簡潔啲啦。同埋依個雪櫃咧係新嘅，你睇下藍色嗰啲 sticker 都黏喺嗰度。其實個業主咧佢係用咗好多心思再重新 upgrade 過依間屋，咁佢微波爐同埋焗爐都已經亦都係 built in 咗喺個櫃度。廚房都有好多廚櫃，應該都夠大家去擺任何廚房需要嘅用品。咁廚房呢度都已經裝曬玻璃啦。咁喺一樓落去 basement 中間咧，依度就有一個、洗手間可以俾客人用嘅。依边就系落去个 basement， 咁其实个 basement 咧系冇装修噶，咁啊发展商只不过系铺咗啲街砖喺个地板嗰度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到二楼，二楼 total 系有四间房，三个洗手间，跟住咧佢度好似个圆形咁，咁啲房就围住呢个圆形咯。二楼啲睡房全部都系用地毡，咁嘅楼底就系九尺高。其實佢每一間房咧個 size 都幾好噶，同埋佢會有佢會連埋啲好大嘅窗，你就顯得間屋係好光猛咯。咁依個就係其中一間房嘅景色。依個係有自己嘅套廁嘅。嗰、那個係個衣櫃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去第二間房。
第二个睡房咧，佢就有自己一个 walk-in closet。注意了，这个洗手间呢是被第二个睡房和第三个睡房一起共用的。他就特地装了个门在个洗澡和厕所位，就不会阻住外面可能要用洗手或者用星盘的人了。厕所同样都是用了大理石。咁呢边就系去第三间房啦，左手边系个衣柜。去第嘅全部房咧，都一定可以摆到一张 queen size 或者 king size 嘅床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去主人房度睇下先。左手边度系有个 linen closet， 即系俾啲人去摆毛巾嘅。呢个就系个主人房啦。都好阔落。呢边咧系有一个超巨型嘅 walk-in closet。如果依边全部即系重新再揼过一啲 built-in 嘅柜，中间或者可能摆一个细啲嘅柜，咁依个 walk-in closet 就真系好靓，冇得顶。咁主人房佢嘅方向咧就系向西嘅，咁可能有啲香港人就话：哇，向西咪好晒？其实夏天嘅下昼时间可能会有少少晒，但系因为始终多伦多嘅冬天咧系比较冻。同埋比較長，我哋有差唔多半年都係屬於係冬天啦。咁其實冬天嗰陣時，如果有啲太陽可以曬到入屋咧，其實是一件好温暖嘅事嚟噶。咁呢邊係主人套廁，咁又 again 都係有兩個星盤，有自己嘅廁所、企缸，同埋佢亦都有自己一個。Walk-in closet， 虽然比啱啱嗰个 walk-in closet 细啲，但系依个都系一个 perfect size。咁同埋佢度整咗一个 bench， 咁可以俾大家可能摆嘢或者坐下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到三楼，三楼系一个 loft 嚟嘅，依个有一个细嘅厅啦，嗰边有间房同埋有一个厕所，即系如果屋企有一个。小朋友、可能他已经十几岁读大学的，可能他想要多些私人空间，那他就可以搬上去顶楼这里住咯。那顶楼同样都是八尺楼底。间房仲有自己一个 walk-in closet， 同埋佢系有自己一个露台仔噶。露台嘅风景都几靓咧。依一间屋咧，大概系三年新，
咁業主咧，佢大概用咗300,000+去重新 upgrade 過，所以你啱啱睇落啊，你係咪以為依間係間新屋咧？其實已經係3年幾噶啦。咁佢用嘅 appliances 咧，都係用啲比較 high end 嘅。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個 video 啦。咁如果對依間屋係有興趣或者有任何問題咧，你可以喺下面嗰度留個 comment 話俾我聽。咁你亦都可以 WhatsApp 同埋 WeChat。或者 email 俾我嘅，咁好啦，我希望大家中意今次个 video， 咁下次再见，拜拜。